第一咧，我哋嘅名叫九記魚蛋王，所以魚蛋係必食嘅。我哋加咗吞拿魚落去啲魚蛋度做，個魚油味係好香。第二個推薦咧就係呢個生菜魚肉，因為魚係我哋嘅王牌，我哋有自己咧嘅船隊攞魚，我哋嘅生菜魚肉咧入面加咗蟹子，仲加咗蝦，所以係不惜工本咁樣去提升嗰個味道嘅。第三個推薦腸粉啦，你會見到佢個外皮咧唔係平時嗰啲好規則、好圓，然後厚身嘅。我哋啲皮好薄咧，所以捲起上嚟咧，你會見到個卷數以前啲腸粉可能4卷啦，我哋起碼多1倍。同埋你會見到個皮咧，好似有少少巢下，就因為做到好薄嘅皮。小食店由 Anita 擔大旗，但係要說服父母俾佢開鋪頭，都經過我一番嘅角力。之前咧，爹哋媽咪都反對嘅，因為嗰陣咧佢就會覺得做魚蛋好辛苦啦，梗係覺得喂你高薪厚職啊，好穩定啊，就話你做乜無啦啦要賣魚蛋咧？呢個我哋就一路傾咧，其實就覺得即係呢件事唔係一個生意咁簡單咯，而係一個傳承佢嘅精神咯，即係仲有香港做嘅魚蛋啦，同埋係爸爸媽媽嘅心血啦。佢全權話世事㗎啦，絕對放心啦！呢啲嘢係佢有魄力㗎，啲後生女係。